好靚喎啲山楂，嗰隻係20啊，1斤啊！唔黃夫係咪啊？我係唔黃你，花都嗰邊落冰雹啊，仲好誇張啊！啱先花都嗰啲靚仔入到嚟，佢話落冰雹，你話誇張咪？廣西落大雨，冇落雨冇落雨，淡定放心。喂，菊花係咪好？我成日都話落雨先得㗎，落雨我呢度食風㗎咯，風都冇得食咯。攞10蚊好嘛？嗱，呢度10蚊。增城佬，你揾增城佬做乜 Q？ 嗱，唔使放冰箱喎。呢啲唔使放冰箱㗎，放冰箱會濕個。你揾增城佬做乜嘢啊？陳記，我直播你又揾增城佬，啊！我同我媽直播你又揾我老豆。直播間都好多增城佬㗎，你以為啊？揾邊隻增城佬啦？多謝嚇，再買啲其他嘛？再買啲其他煲湯嘛？哦。係啊，叫靚女就得噶啦，啊，叫靚女阿姐開心啊！收咩檔啊？又唔落雨，收咩檔？我呢度冇落雨啊！少咗啲辣椒啊！食早餐啊，寶貝！冇辣椒冇靈魂啊！食過牛腩粉啊，寶貝，你嗰度應該好大雨係咪啊？你花都有冇落雨啊？阿靚女，我哋增城呢邊風調雨順。我本來今日係青埔㗎，我冇去啊。係啊，超級大雨係咪？我今日我青埔㗎，我未去啊。多謝晒啦，寶貝。增城廣客加油！咁你又唔來叫我，叫我就冇使我咁辛苦嘛。你冇咁嘅實力啊！你都係掉頭係咪？你今日兩籠喎，掉頭啱啊！你掉頭，佢哋今朝早一早入咗來直播間講，個個都話落冰雹啊！肇慶大雨係咪啊？冇雨冇雨，你睇我呢度啊，風調雨順啊！
冇開就翻去休息下算數啦。你唔係啊？哦，上班啊？咁勤力啊？咁你仲有咁多菜點算啊？